係啦。嗱，今日一腳踢啊吓，平時阿 N 去錄嘅。好，咁我哋做個禱告先。咁啊，感謝主，親愛巴父，我哋多謝我哋讚美你嘅神啊，都願你係祝福保守我哋咧。今日呢個成長嘅課程嘅，願你都俾我哋咧學習嘅，知道咧點樣去將我哋身邊嘅人啦，去愛啦，去愛身邊嘅人啦，亦都係咧我哋做好唔同嘅係自己事咧，兩條友嘅啫嘛。嗱，啱都係啱升上嚟都嘅張係聖靈嘅星文，保守喺當中嘅。願你佢即係講當祝福保守，緊習近平話我禱告奉耶嚴重衝擊穌嘅名求，全國阿們。嘅咁咧，政治我今日要思想做咧就嚇。係要瞄一瞄冇啲聲啦，等陣先啦。如果真係有咩，我要瞄啦吓。啱啱好似咧有啲聲影響到，係啦。好，咁啊，好啦，咁我哋開始今日嘅度啦。咁我 share 咗個 screen 先嚟先啊，大家睇唔睇到？睇到。睇到好。咁啊，今日咧我哋咧就講咧神咧授權我哋去服侍同埋祝福基督嘅身體嘅。咩叫授權咧？其實咧都係話神俾咗我哋呢一啲咧，無論係俾咗方法啦，俾咗能力我哋去服侍同埋祝福基督嘅身體。問題就喺我哋肯唔肯嘅啫吓。其實最重要就係我哋肯唔肯。咁我哋睇下點樣去咧去服侍基督嘅身體啦吓。咁啊，點樣服侍基督體？第一樣嘢咧就係咧，喺上一次我哋講到咧就係咧。喺愛裏邊咧服侍咧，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同埋湧流喺我哋生命當中嘅。咁啊，最近咧我都同大家講嘅，其實我喺我嘅每日嘅要做嘅嘢裏邊咧，其實我其中一項咧就係話做一啲好嘅事去教會嗰度嘅。咁最近咧我都學習嘅，都係嘅，就係一個月一次，係啊，再一位姊妹返教會嘅。咁當然啦，我都其實好多時弟兄姊妹都會 mention 呢件事會有啲會讚啊咁樣。同樣我都鼓勵你哋嘅，你哋生命當中都可以做一啲咧，你身邊一啲好嘅事喺你教會弟兄姊妹身上邊啊。每個人可以用嘅力唔一樣，可以做嘅嘢唔一樣。正如我經常我都會同弟兄姊妹講嘅，4年前嘅我屋企有啲事之後咧，我隔離屋咧用2年嘅時間咧。每個禮拜二啊，exactly 禮拜二啊嚇，禮拜二啊，佢話禮拜日、禮拜一咧，禮拜日你會整埋餸噶啦，禮拜二咧都係今日啦，佢會將啲餸咧掛喺我屋企門口2年嘅時間，跟住到咗第二年啦，我話唔好啦，我都好多謝你嘅心意啦，咁我都多謝佢嚇，佢為咗咩咧？係祝福我同我個仔因為屋企嘅事嘅情況冇人煮嘢食啊咁樣。呢件事對我嚟講係我永遠都會記住呢一件事，所以我一陣間我會睇講分經文嗰陣時咧，我或者會同你哋去講就係啊，聖經裏邊講我哋每有唔同嘅恩賜去服侍嘅時候，係咪淨係做教師？係咪淨係做老師？係咪淨係傳福音？係咪淨係咩咧？我會用今日嘅眼光去睇一件事。當年保羅寫呢本書嗰陣時，呢本書嗰陣時係嘅，教會係有呢啲嘅屬靈嘅恩賜，但係去到依家我哋生活嘅嚟講，社會複雜咗，每個人有佢哋嘅工作，你嘅愛用喺教會嘅唔同弟兄姊妹身上邊咧，有一啲更加新嘅意義。可能你喺當中嘅呢節經文裏邊，你揾唔到教師、老師傳福音嘅，但係同樣嘅，你知道乜嘢係好人好事，你知道乜嘢喺工作上面榮耀神嘅。當聖靈喺你生命當中做呢一啲咁嘅好嘅事嘅時候，就係聖靈喺你當中嘅恩賜。同樣你係會祝福到身邊嘅人，你亦都會祝福到教會嘅弟兄姊妹。只要你問神有啲咩我可以做啊？又或者神感動你誒，俾啲錢佢啊，或者俾啲幫助佢啊，鼓勵下佢啊，安慰下佢啊，俾個好嘅眼神佢啊，唔好奚落人啦。呢啲都係聖靈嘅喺你生命當中嘅動工啊。你知道咩唔啱嘅，你就唔好行唔啱嘅，順住聖靈去行啱嘅，去雪中送炭，去俾一啲需要嘅人幫助啦。呢啲都係屬靈嘅恩賜。所以我今日咧就講啦，神授權我哋去服侍同埋基督嘅身體，基督嘅身體係你同埋我嘅。第一樣嘢，神賜俾我哋每個人嘅屬靈嘅恩賜嘅，神都賜每一個信徒。所以今日我同你講，如果你第一日睇呢聖經嗰陣時，你覺得我唔係老師，唔係呢啲嘅，好似你發覺有弟兄姊妹同我講我好似有教導嘅恩賜喎。
咁好多時弟兄姊妹都話我唔係你啊咁樣。我哋唔好咁樣講。正如我頭先開始開場白嗰陣時話，我哋祝福到人，神就係用你呢個你自己係啦，你嘅好好嘅你，去將好嘅嘢帶俾人哋，帶俾身邊嘅人。我簡單講，一個友善嘅眼神，一個好好嘅問候，一個有智慧嘅回應，一個好用心嘅，好誒，好好有好有同理心嘅一個問候，都係一個咧屬靈嘅喺你當中咧做一個恩賜啊，係幫助你嘅。咁啊，亦都係啦。神話咧，以弗所書4章7至13節咧，我呢度唔講啦，因為咧係神咧賜咗好多嘅福氣俾人啦，有傳福音啊，有先知啊咁樣。咁啊，各人咧要按自己嘅恩賜咧去服侍嘅，作神百般恩賜嘅好管家，係啦，呢個就第二樣嘢啦。跟住咧，我哋要講咧就係咧。目的咧就建造基督嘅身體吓，唔單止咧係要我哋咧係人哋要讚我哋，唔係咁樣，我哋係要身邊嘅人咧有幫助。咁呢個咧我都好，我對呢樣嘢咧對我嚟講咧都好有感受嘅。其實咧，我覺得咧就係咧喺我哋生命當中咧，我哋其實要學咧就係唔係淨係自己好喎，其實仲要身邊嘅人都好嘅，係啦。咁咧，今朝咧我翻禱告會嗰陣時啦，可能有弟兄姊妹講起一個叫一個明星啦，周潤發啦。其實我係覺得佢做嘅嘢幾好嘅，佢就見佢啲同行啊身體唔好嘅時候咧，佢就捉人哋咧去做一啲好嘅嘢。嗱，弟兄姊妹，我哋更加想就係話咧，我哋希望啊，我哋身邊我哋嘅出現啊，係令到弟兄姊妹咧係有益處嘅。呢個我哋係好想，我哋個個都係咁樣噶，即係你係想佢好嘅。你見到個姊妹佢讀緊中學嘅，或者個弟兄嘅，佢成績唔好嘅，你幫佢你做佢師傅，你幫佢呢啲咪就係祝福佢咯。如果你係過來人嘅，知道夫妻相處之道嘅，咪同佢講咯，即係講下應該要點樣做啊。有啲人嚟做得好嘅，你讚人咯。嗱，呢啲都係一啲目的，係要弟兄姊妹咧嘅身體嘅教會嘅身體咧係得造就，係有榮耀嘅，係得幫助嘅。呢個都係神想我哋做，亦都係我哋生命當中得到人嘅祝福。同樣，神都要我哋祝福人，成為一個祝福嘅管道。呢個就係恩賜嘅目的。我係咪講得好快啊？咁啊，講得快。好啦，咁亦都我哋都應該認識同埋使用我哋恩賜咧嚟祝福神嘅身體。認識自己咧，其實咧呢個係，就算我讀神學嗰陣時咧，我哋都經常一開始上嗰陣時咧，就同啲神學生講啊，個人成長其實認識自己係一個對我哋信徒嚟講咧都好重要嘅。你知唔知你自己係一個乜嘢嘅人？而你有啲咩長處啊？你要幫人嘅時候，你梗係要知道自己有啲咩長處，你會去幫助人啦。正如啦我唔會教人唱歌吓。我唔會教人玩呢啲我唔熟嘅嘢，我唔係最好嘅嘢。可能我會教人，可能第二啲嘢啦，亦都有弟兄姊妹可能煮飯好叻嘅，佢會教我煮飯。每個人嘅恩賜唔一樣，我哋都學識認識嘅。咁你問我嘅，其實我有時覺得可能我個人咧，人哋見我咧腍腍地啊嚇，咁又或者可能我做個白面係易做啲嘅嚇，咁可能呢個係我恩賜啦但係呢個恩賜咧令到我咧可能好多時人哋咧會揾我着數咁嘅。但係點都好每個人就係有自己嗰個唔同嘅今日如果我突然間我做咗第二個人，你哋或者會唔慣，但係你自己用翻神俾你嗰個身份、你嘅經驗、過往嘅經歷，造就咗今日嘅你，用呢個嘢嚟認識你自己，同樣去祝福人啊！每個人嘅恩賜唔一樣，呢個都係鼓勵弟兄姊妹嘅。認識你哋自己，知道你自己點樣嘅時候，你就去祝福人。正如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嘅工具今日咧今日我翻嚟我煮飯我亦都簡單講啦，簡單嘅煮飯啦餵狗係啦，我用咗好多嘅器具我攞個罐頭刀開嗰啲罐頭肉，罐頭刀要點樣我梗係要揾啱嘅工具啦，我要揾把好利嘅罐頭刀啦，係
當然啦，其實咧細個咧罐頭刀咧係啲轉轉下嘅罐頭刀啦，仲有啲咧好簡單嘅，攞把瑞士刀都可以開到罐頭嘅，樣樣都做到。但係乜嘢係最方便咧？梗係攞啲圓形嗰啲罐頭刀去開係最方便。我都希望弟兄姊妹咧認識自己，你可能係喺你生命當中有你把張刀嘅，而乜嘢最重要係做一啲嘢咧，你係知道嘅，你係認識嘅。有人同我哋講啊，一個好重要嘅嘢就係呢個世界最需要係乜嘢咧？有啲咩你係最中意嘅咧？有啲乜嘢你做起上嚟咧，比人哋做得好嘅時候就容易啲嘅咧？而你又幫到人嘅咧，諗一諗，諗一諗，係啦。呢個你諗到嘅時候咧，你慢慢知道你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可能我有時我都覺得嘅，啊係喎，我可能係有時上台講神嘅嘢，我係好似容易啲嘅喎。咁呢個可能就係人哋話翻俾我聽，我自己嘅恩賜咯。你哋都會有你哋嘅恩賜嘅，而呢個恩賜人哋會話到俾你聽，而你覺得啊好容易嘅，同埋你做呢件事嗰陣時咧，你係喜樂嘅，呢個就係咧你嘅恩賜啦啊！好啦，咁啊，我呢度亦都講過啦，我哋好多個身子啦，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用處。我哋都係啦，我哋唔可以話咧就係、每個人嘅恩賜唔一樣，所以咧我哋應該專一自己嘅恩賜。正如咧，我有一次我講過嘅，2年前、2、3年前我分享過嘅就係咧，一塊肉餅裏邊咧，唔好以為肉係最緊要嘅，有時少少嘅馬蹄咧，好爽脆嘅。我哋就係將呢啲嘢如果成塊都係肉，就唔係咁好食。但係有啲馬蹄，就有啲葱，有啲油，有啲鹽，就係一個好好嘅食物。唔好意思，我講到咧繪形繪聲，搞到我都有啲肚餓。越多樣嘢層次就越好，有時就再加啲味啊、米粉啊，令到成個餸啊，無論乜嘢都好。呢一種發揮缺一不可，少一個就爭啲，少一個就爭啲。讓我哋呢個教會咧成為一個咧就係神一位好嘅廚師裏邊珍饈百味嘅咧，啱啱好，唔會多唔會少。弟兄姊妹，我哋希望我哋會明呢個道理吓。好啦，第三啦。我哋應該用我哋嘅屬靈嘅恩賜咧，運用同埋成長嘅生命當中咧，我都想講嘅就係罐頭刀咧，我都曾經換過把罐頭刀嘅吓，用咗好多年啦吓，咁啊最近我先換啦吓，換咗1年到啦吓，去百佳買應該係去百佳買把罐頭刀，未換之前咧好辛苦嘅，開嗰陣時咧好用力嘅，次次都要好大力咁樣撳住個位。有時咧扭唔完嘅嚇，扭扭下咧就搞到我就要攞一個好順嘅都扭唔到嘅。但係當我買咗把新嘅罐頭刀嘅時候咧，舊嗰把因為真係用咗好耐啦，熬咗又成，我冇諗過咁暢順嘅，撳一撳，輕輕咁樣扭咧，即係10秒都唔使咧，就成個罐頭得一個圓形都畫出嚟，仲係好利好 sharp。呢個都要同我哋講喎，其實我哋喺神嘅眼中，我哋呢把工具係好鈍啦，定係好利嘅咧？定係好似有啲嘢，咦，整極都整唔到嘅，神用我哋好辛苦啊，哇，整極都整唔到咁樣，事倍功半咧？我哋嘅恩賜有冇成長咧？今日亦都我哋問下自己嘅。最重要就係話你唔幫你冇你，我哋要揾機會去服侍人嘅。今日睇下我哋有乜嘢可以幫手去服侍人嘅。如果你話教會得我哋教會少過100人嘅，見個個都見慣見熟噶啦。誒，望見你咧，好似我都唔知點樣服侍你，你服侍我仲好。去服侍周圍嘅人啦，外邊嘅人啦，係啦，或者係喺你嘅同事裏邊啊，或者係你嘅家人，點樣都好，揾機會嘅去服侍人。神託付我哋恩賜嘅管家，就我哋好好咁樣認識呢啲恩賜。你可以係一個好有人生經驗嘅嘢，講幾個有智慧嘅說話去鼓勵下人，係啦。又或者你有一啲可以幫助人嘅，就去幫助人啦。但係有時咧，幫人咧要有信心，亦都唔好怕被拒絕嘅風險，亦都懂得咧係去學習咧，就係我希望我哋嘅心咧係剛強嘅。你幫人嘅時候咧，你自己唔會傷到自己嘅。就正如一把好好嘅罐頭刀咧，嗰把刀係好利、好硬嘅。弟兄姊妹，我哋唔單止要做一個愛人嘅人，都要硬淨啊！弟兄姊妹啊，呢個我都咁同你講。向我哋嘅領袖交賬啊，亦都係咧就係服從你嘅領導啦，去幫助令到咧我哋嘅發揮咧
係更加多人去知，去幫助到人。呢個就係神要我哋運用我哋嘅恩賜去成長嘅。第二，好多時咧就係咧，我哋容易拖延嘅。我哋見到件事嘅時候咧，我哋或者未必去做。咁你睇下隔離呢幅圖啦，有個人有把梯就上咗嚟啦。咁有啲人咧就係個樓梯好高，但係上到某個位咧就停咗落嚟。有啲乜嘢我哋唔會去做咧？好多時我哋容易就係聽到個感動之後咧，冇做決定，冇去行動啊。咁有時我會講就係靈恩派咧，我哋所信嘅靈恩派咧，有時好多時都會講咧行動啊。今日我想同大家去強調行動嘅緊要。有時聖經雅各書嘅話，我哋唔係淨係得個講字嘅喎，我哋有行動嘅喎，係啦。咁喺我哋生命當中，人哋係睇得出嘅，你有冇幫助人？你有冇講出嚟咧？定係我心裏邊，哇！我心裏可憐咗佢，憐憫咗佢算啦？定係你真係有喐動到咧？你真係有喐動到咧？你真係有講一句說話去安慰人咧？定係你話，哎呀，我驚我講錯嘢啊，我唔講。咁弟兄姊妹，我會同你講啊，喺人生命當中咧，如果我哋個個都諗呢件事嘅時候咧，呢個世界就好冷冰噶啦。嗱，即係有個人傷心嘅時候，個個都話，哎呀，我驚講錯嘢。咁我會問啦，我會問你哋啦，你係驚講錯嘢，令到嗰人嬲你啊？定係你係為咗乜嘢咧？但係我想同你講就係一句兩句嘅幫助人嘅說話，就算你近來點樣啊，其實都已經好幫助，係啊，總好過咩都唔講，或者總好過好憐憫嘅眼神，乜嘢都唔做。弟兄姊妹，我哋嘗試開個口問下人哋你點樣啊？或者我哋試下開下口，問下人，請下人食飯啊，約人食飯啦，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事，係啦。嗱，呢個真係嘅。當我哋咧有行動嘅時候咧，我哋嘅情緒啊，我哋態度都會變嘅。我哋有行動嘅時候咧，我哋係醫咗啲乜嘢啊？醫治咗我哋嘅虛偽啊！弟兄姊妹，有行動就令到我哋嘅人心裏邊咧平安啊！弟兄姊妹，相信我嘅。係啦，行動係好緊要嘅，係啊，唔好乜都唔喐，點咩？係啦，真係嘅，弟兄姊妹，係啦，我哋基督徒咧，我哋唔好虛偽嘅，係咪啊？唔好冷淡嘅，真係要做一個火熱嘅人咧，就係會行動啊，係啊，真係你開心嘅就開心啦，你去同啲朋友去食飯就食飯，你都有行動啊嘛，你去安慰人嘅，起碼你手你都拍下人啦，係咪？係嘛？或者你見到個細路仔你好中意，你會買個玩具俾佢啊嘛。好，我哋要做一個有行動嘅基督徒，好嘛？我哋要做一個咧，就係咧，係唔係虛偽嘅，唔係得個講字嘅，係真係人哋見到你呢位叔叔、呢位 auntie、呢位姨姨，係真係咧好幫助到我嘅。咁有一次咧，我都聽到一啲好開心嘅説話嘅，就係咧，教會啊有個新嘅 BB 啦，你都知我講邊個啦嚇。個姨姨講啊，哎呀，翻到嚟咧，個個都爭住抱佢，我抱唔到啊咁樣。啊，聽到都幾窩心喎！呢句説話真係，即係正如咧，就係大家咧好錫嗰個 BB 啦，唉，見到佢咧好開心啊，想抱下佢啊，我覺得好得意啊。有啲人想抱都抱唔到啊咁樣。其實，咦，愛到死啊！咁啊，弟兄姊妹，我哋要學習嘅係啦，係啦，愛到死嘅係啦，好唔好啊？好咁啊，鼓勵我哋啦，唔好忽視我哋內心嘅屬靈恩賜。點解咧？有把聲音係叫你做得好嘅。唔好忽視呢把聲音去做啦。你知道咩係好嘅，咩唔係好嘅，去做啦。神叫我哋去剛強，去火熱嘅，叫我哋一個仁愛嘅心嘅，係一個都係一個咧有智慧嘅心嘅。有機會我哋會再同你講啊，唔係淨係亂咁去冇智慧去做唔用智慧，用一個好嘅動機都唔係一件好嘅事。當然啦，你唔好動機又冇智慧更加差啦。但係有智慧冇智慧而有好嘅動機都唔係一件好嘅事。讓我哋學習咧更加嘅做好我哋自己，而唔好做一個冷漠嘅基督徒。好啦，我就分享到呢度啦。弟兄姊妹，你對今日我哋唔係一個實體課程啦，未必可以討論到，但係都可以問下你哋嘅點樣可以成為人嘅祝福，點樣可以進一步咧係發展呢啲嘅恩賜嚇。好啦，我就分享到呢度啦。我就停咗個錄影先啦，等等先嚇。我要做幾件事嚇。首先咧，我就要停咗個
錄影先，等等先啦，stop，哎呀，stop 咗個，等等先啊，點樣停咧？哎呀，stop 咗 share 先，跟住咧我就。